大家好，咁大家咧見到呢度咧已經知道搞咩，就整太鬼啦。咁咧上次咧就整咗呢個，咁我想整布丁膠，不過咧太多焦糖啦，所以變咗咁。焦糖佢多到咁，啲布丁就多咁咋，咁多啫，布丁就係得焦糖仲多過布丁。所以今日咧就要整翻一個太鬼嘅，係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材料咧就漏咗一樣啦，係啦，咁咧呢個牌子嘅就俾我改俾大家睇，呢個牌子係啦，咁我就已經攞咗隻藍色，因為我想整天藍色嘅，咁大家都好好奇點樣用呢個嚟整天藍色嚟整啊，所以而家攞隻。就係需要材料非常之簡單，就係需要水啦、白膠漿啦，最好係牛頭牌嘅，因為木工用臭得滯。仲有顏料啦，就頭先啱講咗，仲有甘油啦，馬來西亞或者泰國甘油都得嘅，泰國甘油就唔使落，係喎，我漏咗硼砂水，硼砂水。係啦，如果用泰國甘油就唔使用硼砂水，然之後有個兜攪拌器，硼砂水係就係咁啦。跟住而家首先攞咗白膠漿先，種，乜唔出嚟？哦，原來塞住咗呢嚿嘢。係啦，我咁都夠啦。哎呀，真係好似手紙巾。係啦。注意需要紙巾添。係啦，最好就將佢鋪滿晒先。係啦，最好咁啦。然之後咧，攪下佢先。加水。係啦，唔好太水，加多少少白膠漿啦。加水，然之後咧攪勻佢，然之後就可以落甘油啦。甘油，4滴就得㗎啦。哎呀，彈咗手。攪勻佢。之後落顏料啦，落啲嘅。超市嗰度做打雜嗰陣，喺超市打雜。
聽得好靚嘅呢隻色。之前嘅太貴都係咁樣色，不過咧咁我就覺得佢唔夠水啦，咁就加咗少少水撈勻佢。然之後變得太水就唔係太貴。然之後我噴晒水。一次唔好落太多。Focus。唉，好攰啊！隻手，所以好大力咁樣先搞到。唉，我試試金油先。大嘅。如果第時我買咗膠水咧，會教大家點樣整個保證膠。等陣，係啦，搞完啦，有啲黐手，落多一滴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喺加上話嘅，加上位冇咁黐手，好好玩嘅。咁今日嘅教學片就咁多啦，係咁，拜拜！如果大家睇咗條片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啦，係咁，拜拜。